用呢份嘅 notes 啦，就寫住咧係 writing 第二份嘅講義啦。呢度咧係 K 字尾嘅。由於咧上一堂我哋已經講咗咧5個嘅 main points 所以咧今堂就係由第6個 main point 咧幫大家講。我亦針對住呢個嘅 task one 咧，去到咧就係揾咗一啲咧非常之有用嘅字詞，做翻咧係適合 task one 用嘅句型，幫大家講講。譬如話呢度咧。喺個 task one 咧，我哋需要交代嗰個時間噶嘛。喺呢年去到嗰年咧，佢就上升；跟住嗰年去到嗰年，佢就下降，諸如此類。係 from 乜乜 to 乜乜 from 咧，同個 to 咧係放埋一齊嘅。我想有啲變化喎，咁咧就可以用咧係 between 乜乜 and 乜乜。第一個咧係 between，跟住呢度係用個 and。阿 Sir 有冇 between 乜乜 to 乜乜㗎？冇嘅。俾埋咧第3個選擇你啦，呢個咧喺個10年裡面，咁邊10年先至得㗎？譬如話咧由乜乜開始嗰10年，又或者咧係由乜乜結束嗰10年，呢度咧就係講結束。During 咧就表示咧係裡面啦、當中啦。The 10 years 就等於咧係 decade，一個 decade 咧即係一代啦，一代咧即係咧10年咯噃。邊10年呢？用 ending 呢個字就係話咧。以2010年作結嘅嗰10年，咁就即係咧係 between 01至10咯，即係 from 01 to 咧係10咯。3個咧意思係一樣。咁拉尾嗰度舉個例啦 ，during the decade 咧，我哋咧就話 ending 2010咯噃。There was an upward trend， 就有一個咧係向上嘅趨勢嘅。好，第二個字值得學咧個 rank 啦。好多時咧要比較嘛，即係排名啦。除咗嗰個 rank 係表示咧係排乜乜嘅時候咧，我哋咧陣間再會學多個字。As the export of wheat is concerned， 關乎小麥嗰個出口咧 ，China 咧就係排第一啦。當然啦，就要講明咧就係幾時排第一啦。90年排第一，91年咧就排第2咯喎。咁跟住咧又排翻第一 whatever。咁呢個排咧就係個 rank。咁基於咧係當其時排啊嘛，所以咧俾翻個 ED 佢冇問題。唔用呢個字咧，用個 came 相當之好。Came first 咧表示排第一。好啦，排第2咧係 came second。換句説話講咧，嗰個 come 除咗咧係嚟之外咧，亦都咧係有排嗰個嘅意思嘅過去式係個 came。呢啲咧係非常之基本，不過咧驚住大家一下唔記得。The highest 咧咁當然啦就係最高啦。我想講咧第2最高啊，咁點啊？就喺呢個位置咧加翻嗰個2字咪得咯。The second highest。咁第3最重要啊，咁喺呢度咧咪加翻咧嗰個嘅3咯。咁第4、第5咧隨便你加。掌握咗咧呢個基本嘅表達方式咁基本上所有嘅次序咧都可以排到出嚟。舉個例啦，喺2014啦，即係當時啦 ，the consumption of water in Congo 咁仲有一個國家啦 was 係第4最低喎咁加翻咧嗰個 fourth 呢個字咧，咪就係搞掂咯。喺所有嘅非洲嘅國家之中，咁講到排次序咧，有陣時咧我哋識一個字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好多嘅噃。佢舉例啦 ，follow 呢個字就係啦，跟隨，即係話咧係喺後面嚟嘅。In terms of tea production 啦 ，China is the leading country。咁意思咧呢度咧即係第一啦。呢度咧已經係一個嘅變化咯喎，唔需要次次咧都話咧佢係 rank first OK。It's the leading country 係帶領嘅嗰個國家，即係第一啦。呢個 which 大家答我啦，係代表咩啊？代表咧嗰個 leading country 啊嘛，即係代表 China 啦。因為呢度咧係一個 B 字啊嘛。幫大家講過㗎，咁所以咧係至終又或者咧係至尾咧嗰個結果都係一樣㗎。China is 呢個 closely 咧係一個 adverb，咁到時咧係用就得，唔用就得，視乎咧佢係咪緊緊地啦，係嘅咪加多2字嘅肉緊加埋緊緊地咯。Which is followed by 咧係 India， 就有咧係講得出嗰個嘅名次啦。咁亦都咧有少少咧特色，呢個咧就係一個咧間接嘅特色啦。中國咧就第一喎，緊跟隨住喺佢後面嘅咧就係 India， 即係 India 第2啦。咁都得㗎喎。譬如話咧 ，China is the leading country 啦 ，closely following which 緊緊地跟着他咧即係 China 啦 ，is 咧 India， 明唔明我嗰個意思啊？呢啲嘅句型咧去到排次序講第一講第2句型好多嘅變化。當然嗰啲事情
發生嗰個先後呢，有陣時都會出噶嘛，即係非數字嘅圖表。咁嘅時候呢，都可以呢係用 follow 呢個字嘅噃。The beans are fermented，ferment 表示呢係發酵咯噃。OK， 好，咁即係呢個呢係第一步啦。Following that， 睇唔睇到啊？就係跟隨着它，呢個它即係發酵啦。They 咪即係嗰啲 beans 啦，跟住呢就係除濕啦。個濕字應該係咁寫係嘛？係咪咁啊 ？Following that， 你可以話呢係 after that 嘅，咁但係唔可以次次都係 after that 噶嘛。咁可以呢係作為一種嘅變化啦。談論到數字啊，我哋呢都會用到呢 average 呢個字嘅。average 呢冇乜同義詞嘅。近磅嗰啲呢，譬如話有時係個 mean 呢個字啦嚇，咁佢呢都有一個呢係平均值咁嘅意思嚇。咁但係呢個字呢係喺嗰啲呢統計性嗰啲 report 呢比較專業嘅一個用詞。簡單講，一般呢係用 average 呢個字呢表示呢係平均。咁咪即係冇變化啊，阿 Sir？ 唔係，因為呢個字呢有3個嘅不同嘅 word forms 都可以呢做到呢係不同嘅句型。第一個講法呢就 on average 啦，又或者呢係 on the average， 兩個呢係一樣正確嘅。就咁個 average 呢就係呢一個嘅名詞嚟嘅 uncountable noun 嚟嘅，但係 on average 就變咗做呢係一個嘅 adverb 啦，係平均來説。咁嗰個老師呢就賺咁多錢。第二個講法呢 the average 嘅 income 啦，呢個呢就係嗰個 adjective，OK？ 咁後面呢再加個 adjective， 即係兩個 adjective 去到放埋一齊得唔得㗎？應該大家冇乜問題，係人都知道得嘅。譬如一個年青貌美嘅少女，兩個 adjective 中文英文放埋一齊都得嘅。嗰個平均每年嘅 income 就係幾多？咁呢個嘅平均呢係一個 adjective 去到形容個 income 啦。Page 2啦，第3個嘅 word form 啦，就個 annual income of 呢嗰個人呢 averaged。咁呢個呢就係一個嘅動詞啦。佢動詞得嚟呢，其實今次呢係一個嘅連繫嘅動詞嚇。咁佢呢冇任何嘅動作，係平均為。我唔用個 average， 我用呢嗰個嘅 was 得唔得啊？喺嗰個嘅句型方面呢，係絕對呢係可以接受嘅。不過嗰個 was 呢就係為，嗰個 average 就係平均為。咁大家明白相同同埋唔同嘅地方嘞噃。跟住介紹呢 irrespective of 啦 ，regardless of。咁你呢不妨記少啲嘢，就咁呢係記住啊，係 regardless of 就得㗎啦。即係呢無論乜乜。舉個例啦 ，to sum up， 總的而言呢，所有類型嘅 consumers 呢都中意食日本菜多過呢係西餐。而呢度呢，我哋呢用一個嘅 comma 呢將佢呢隔一隔先。換句説話講呢，就係去到加料啊嘛。所有嘅 consumers 跟住點啊？就 regardless of age and sex， 無論佢係咩年紀啊，無論呢佢係咩性別啊，聽唔聽得明啊 ？regardless of 呢就去到呢係作呢方面嘅加料嘅。呢個 corresponding 啦，咁亦都呢可以用呢嗰個 relevant，OK？咁如果同學呢唔想記咁多個字呢，咁可以呢就係淨係用個 relevant 都得。即係嗱，我交叉嘅意思呢，即係方便大家呢係記少啲嘢咋嚇，唔係話佢錯。所以呢個呢特別呢要呢標示好。Coal consumption in 呢年呢就係咁多喎。After a year， coal consumption 呢就 increase 咗。可唔可以咁講？咁梗係得啦。不過呢，你咪重複咗呢係 coal consumption， 咁你呢就話呢 relevant 嘅 amount， 咁咪就係解決咗呢嗰個嘅避免重複嗰個嘅要求啦。1年之後呢，嗰個嘅相關嘅數量嘅係 coal consumption 啦。跟住呢個 respectively 啦，上一堂啊都已經呢特別推薦俾大家噶咯噃。一方面呢可以用個 while， 另一方面呢就用 respectively。咁我呢將一啲大家日常生活接觸嘅嘢呢係放喺呢度。天氣報告咯噃，咁佢有機會呢就話呢係今天最高氣温係33度，而最低氣温呢係28度。呢個呢就係用咗嗰個嘅 while 啦，嗰個而啊卻啊咁。唔中意嘅時候呢可以轉嘅喎。留意啦，今天最高以及最低嘅氣温分別呢係33度同埋28度，係咪表達到同一樣嘅資料啊？只不過呢就係嗰個嘅句型唔同，用字唔同啫嘛。大家就係要掌握呢啲嘢啦。
第一個咧就係咧嗰個 while 嘅應用啦，第二個咧就係呢度 H 啊所講嗰個嘅 respectively 咧嗰個嘅應用喎。跟住下面咧有3個嘅應用，有啲咧係啱嘅，有啲咧係錯嘅。第一個應用咯喎，咁機械圖咧就 show 到咧就有咧係2個嘅 buttons， 有2個嘅掣，咁一個咧係大嘅，即係唔係大掣，即係個掣係大啲嘅啫。咁大啲嘅掣咧就控制咧 humidity， 即係咩啊？濕度。細啲嘅掣咧就控制咧 pressure， 即係嗰個壓力。可唔可以用 while 嗰個句式啊？咁啊，梗係得啦。大啲嗰個掣咧控制 humidity， 而咧卻咧細啲嗰個掣咧就控制 pressure。可唔可以用 respectively 啊？咁梗係得啦。大啲同埋細啲嗰個掣咧控制 humidity 同埋咧 pressure respectively， 咁咪相當之穩妥咯。大嘅就配咧 humidity， 因為講先啊嘛。細嘅咧就配咧係 pressure， 咁2個咧都係講後啊嘛。咁又嚟咯喎 ，the jobless rate 咁即係 unemployment rate 啊。in 1990 and 1991 were 3% and 5%。大家答我，使唔使加翻 respectively 啊？呢個嘅句型咪即係呢個嘅句型咯，咁啊梗係咧需要加翻 respectively 啦，係咪？90年啊同埋91年咧分別咧係3% 同5%，即係90年咧係3%，91年係5%，清唔清楚？咁呢句同呢句有咩分別啊？阿 Sir， 嗱好簡單啫嘛，我就話俾你聽嗰個 respectively 啊嗰個位置啫嘛，放喺拉尾得唔得啊？得。放喺咧嗰個動詞後面得唔得啊？都得。到呢句咯喎，睇睇個圖先。黃色咧係女士，紫色就係男士啦。呢度咧就係 urban 嘅女男，呢個咧就係 rural 嘅女男，清楚。咁同學就話啦 ，The table shows the numbers of male and female patients in the urban and rural areas respectively。呢個 respectively 用得啱唔啱啊？非常好嚇。同學咧就擰頭，即係表示咧係唔啱。唔啱在邊度咧？係唔需要呢個字啊嘛。因為咧 urban 又有2樣 ，rural 又有2樣啊嘛。同呢啲嘅格局係咪完全不同啊？係啊，你要明白幾時咧先至用 respectively， 唔好求其，任何時候都用唔好。去到 page 3嗰度啦，今日不妨搞分別為嗰個具體呢個運用咯喎，將呢句嘅説話講出嚟。上一堂咧講過噶啦，係用到adjective clause 咧，部分同學未必咧係掌握到，我就話可以簡單啲，就唔好用嗰個 number 呢個字啦，唔好用 percentage 呢個字啦，就用翻咧係具體嘅數字啊嘛。將上一堂學過嘅呢啲嘅嘢，加埋咧今堂所學嘅分別為，做呢2句出嚟。
好啦，呢句啊，好多同學啊，如果呢係未經過特殊嘅訓練呢，錯嘅機會呢係相當之大。咁我呢，即係睇咗全班啦，有成呢係800個同學裏面呢，都係得幾個呢係啱嘅啫。即係呢度呢，就講啊，係用一個 adjective clause 啊嘛。咁同學呢，就用咗 choosing，咁啊屬於呢係一個嘅 adjective 咩啊 phrase 嚟嘅，冇問題嘅。嗰個 adjective 嘅部分呢，可以係 phrase，所以呢 clause 啊嘛。不過呢度講到呢，就係嗰個遊戲嘅規則呢，就係一個嘅 clause 啊嘛。The number of students 啊，咁乜嘢學生嘅數目啊？就係嗰啲呢，佢係選擇啦 long jump。呢個呢，我唔係話佢錯，咁只不過呢係忠於呢嗰個遊戲規則，容許我查咗佢啦嚇。long jump and high jump。好啦，咁我哋呢睇睇，有呢個學生啦，佢呢係選擇 long jump 同 high jump 嘅。好啦，係一班同學選擇兩樣嘢，選擇兩樣嘢嘅呢班嘅同學嗰個嘅數目，咁啊點樣法呢？個呢就係一個好經典嘅錯誤啦。係啊，我哋係講緊兩班嘅同學，兩個嘅數目，去到報導一下佢啊嘛。咁點先至得啊？咁就嚟啦，就係 the number of students who choose long jump and 咩呢 and 寫低咯喎 ，the number of students who choose high jump 係咪好清楚啊？係咪有兩班同學啊？係咯，係咪有兩個 numbers 啊？係咯，跟住 9 and 8 respectively， 咁咪好清楚咯。嗱，搞掂咗呢一步先，你一定要話到俾嗰啲讀寫師，唔係一班同學同時選擇呢係兩種嘅運動啊。跟住喺呢個位呢，我哋先至諗，好似有啲重複喎，不如諗啲嘅方式呢，係去到 avoid，又或者呢係 reduce 嗰個嘅 repetition。咁可以點做法啊？咁你呢咪就話呢係 that who choose 咯。that 係代咗咩啊？係代咗 the number of students 咯。咁當然啦，喺呢個嘅情況，仲有第三個可能性啦。that of those who choose 啊，始終呢都係有兩個 number， 咁我哋先至能夠話呢分別係9同埋8啊嘛。如果出問題嘅時候呢，咁同學不妨用簡單啲嘅處理啦，係9個學生同埋8個學生呢，就 choose long jump and high jump respectively。perfect 100分。仲有啲咁多嘢呢講呢度啊，點解呢？我會用 NINE 就唔用呢9字。一般嚟講呢，個數目呢係一個單位數，慣例呢就將佢呢係串出嚟，咁啊將佢呢係串出嚟。咁如果呢係一個雙位數或者以上嘅呢，咁我哋呢就有權係用阿拉伯數目字，得唔得？咁不過呢，即使係雙位或者以上嘅數字，係喺第一個嘅位置嗰度呢，咁我哋呢都唔好用數字。換句説話講呢，唔好用數字去到呢開始一句嘅句子。咁我哋呢，如果開始嘅字係數目嘅呢，即使呢係雙位或者以上呢，我哋呢都會將佢呢串出嚟。咁有機會呢就出現呢，譬如話呢係24 students and 呢23 students， 會有呢係咁嘅情況嘅。明唔明我講咩啊？呢24呢係揀呢 long jump 喎，23呢就揀呢係 high jump 喎。即係呢家我係8同9啫，咁但係到時佢出呢係24同23呢，你就要咁嘅咯喎。咁你就會覺得出奇啦。喺呢度呢就串出嚟，呢度啊寫出嚟。原因呢就係呢個呢係要嚟開頭，記得到就記埋佢。去到呢 page 4嗰度咯噃，係接住講第7個大點啦，就係呢結語句嘅時候呢，都提供一啲句型呢係快靚正嘅，俾大家呢係作為一個嘅參考。咁重點在於呢，就係需要呢係有一個 linking 啊，即係話呢係聯繫嘅字眼啦。咁啊表示呢就係你嗰個 report 啊，就去到嗰個尾聲啦，有一個呢係收筆嘅意思。咁譬如話呢，你可以用 overall 啦 ，simply put 啦，in short 啦。generally 啦 ，in general 啦 ，to sum up 啦 ，by and large 咁樣。咁啊，其中呢，譬如話呢個啦，呢個啦，呢個啦，都係呢好得嚟，又有嗰個嘅特色嘅。記得 by and large 同大呢係冇關係嘅，佢係總體上咁嘅意思。咁啊，跟住呢，咪就係呢一個嘅 clause 咯。
譬如話講 number 咪 number 咯，figures 咪 figures 咯，statistic 咪 statistics 咯，有機會咧係 percentages 都唔出奇㗎嚇。好啦，跟住動詞咯喎，confirm 啊、review 啊、support 啊、suggest 一啲嘅嘢，呢度咧再加個 clause 咧，咁就完成咗㗎啦。呢個呢，就係10幾字唔到20字咧，係作為嗰個嘅總結啦。我哋不妨呢，就話 to sum up 嚇，作為一個嘅總結啦。The figures 咧係 support that men work longer than women in almost all category。咁好多時咧可能係唔同嘅工作類型嘅組別啦，又或者咧係唔同年齡嘅組別啦。咁因為咧呢個係總結句噶嘛，咁之前當然咧就有講到咧就係點樣唔同嘅組別法。呢個 category 咧係複數啦，學埋呢個字咧會對你咧係有益嘅。category 咧係嗰個單數，呢個字咧就等於咧嗰個 group 咁嘅意思啦。呢個字咧就等於咧嗰啲嘅 groups 咁嘅意思。另外一個嘅句型咧就係咁嘅噃，不妨用個 sentence 嘅 adverb 啦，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嗰啲啦。譬如話咧 simply put 又或者咧 in general， 呢個都係好嘅，即係一般嚟講。咁係想講咩呢？就係嗰個嘅重要嗰個 cause 啦，就係 men work longer than women。只不過呢，就係呢係 comma 啦，跟住呢係加咗呢係一個嘅 adverb 嘅 clause。睇唔睇得出今次加咗呢個 adverb clause 係屬於邊種啊？用我都開頭嘅呢種叫做 adverb clause of concession。咩 concession 啊？我咪講過啦，係不過啊嘛。呢句嘅意思咧，即係話咧總的而言咧，男士咧係工作咧係長過咧係女士嘅。即使咧喺個別嘅年齡組別裏面咧，就有些少嘅差異，咁都係一個咧係好好嘅總結嚟嘅。去到咧 page 5嗰度啦，我上一堂咧就應承過大家咧，就送一啲嘅 vocab 俾你咧，去到令到大家做嗰個 report 咧嚟得咧得心應手。我幫你咧編輯嘅呢啲嘅詞彙咧，不單止咧夠你咧考呢個試，往後咧你讀大學啊，讀呢個嘅碩士嘅課程啊，裏面嗰啲嘅字咧都可以咧係用得上嘅。不妨咧趁呢個機會啦，俾啲嘅心機記住佢。咁我希望咁梗係大家咧係全部都可以記到啦。不過咧我亦都要補充，單單咧係應付呢個嘅 IELTS 嗰個嘅 Task 1咧，呢度嘅詞彙咧每一個個類別咧識1/3咧都已經夠有突㗎啦。譬如 A 咁嚇，你識1/3啊 ，B 啊識1/3，呢個嘅策略啊，考試嘅策略嚟嘅，就叫做係 learn a little，OK，學少少，use a lot。咁我咧就學咗呢啲啲，不過呢啲啲咧我比較咧係精嘅，用得好嘅，咁都係一個好嘅 strategy。幫大家咧係講講啦 word form 啊，同埋咧運用方面咧有啲咩嘅局限係 VT 啦，你就要注意啦。咁佢係及物嘅動詞，必須咧跟翻個 object 啊咁等等。相對嚟講咧VI 咧就係咧係不及物，千祈唔好即刻跟翻個 object 啊咁等等。你咯噃數字甚至乎間唔中非數字圖表啦，都牽涉到咧係增加咧呢個嘅動詞嘅。增加嘅英文係咩啊？好多同學咧就會咧俾我陰到㗎，咁佢咧就話 increase 咯噃。下次人哋再問你咧，你咧就唔好鬼答佢，你就話咧好多㗎喎，咁就得㗎啦。增加好多嘅字嘅，除咗咧係常用嘅 increase 之外咧，好基本嘅 ascend、VT 又得，VI 又得，表示上揚啦。到咧嗰個嘅句型咯喎，好簡單嘅句型開始啦。嗰個價錢咩價錢都好啦，豬肉又好，豬肉乾都好啦。嗰個價錢呢，就由呢係99年嘅24蚊呢，就上揚到呢係2000年嘅29蚊。特別呢，我係用咗呢嗰個過去式，唔係句句都用過去式嘅。我哋上一堂都呢係講咗呢方面㗎啦。咁咁啱先用過去式呢，我咪俾翻個過去式嘅轉法咯。爬升、攀升都得㗎喎。好啦，嗰個 price 乜嘢 price 都好啦。過去式呢係 climbed。from 幾多喺幾時 to 幾多喺幾時，用個 rise 都好好嘅喎，係上升。佢個過去式咧係個 rose 絕對咧係冇 rised 咧呢個咁嘅字出嚟嘅。咁呢啲咧仲有啲咁多特色嘅，就係話咧佢咧係啱咧特定嘅 subject 咧係去到用嘅。呢個字咧係 augment 指咧係增加咁亦都咧係指咧係增大嘅，亦都指咧係增強嘅。
咁如果嗰樣嘢咧，除咗係增加，仲有增大，仲有增強嗰個嘅含義嘅，我哋咪用呢個字咯。譬如話咧，嗰個 size 啊，咩 size 啊？譬如話咧，嗰個乳豬嗰個嘅 size 咯，係增加，梗係得啦。不過個 size 咧就話增大咧，係咪好似仲好啲啊？咁就可以話咧係 augmented。阿 Sir 用 increase 得唔得啊？都話得咯。不過咧，遇着呢個嘅 subject 咧，就用 augment 咧更加貼切，清唔清楚啊？嗰個嘅體積啊容量咧 augmented。今次嗰個句型咧係點啊？就唔係 from 乜乜 to 乜乜咯噃，就係咧係 by 幾多。by 嘅意思咧，即係背後咧係做咗少少嘅計算嘅。佢原本咧就係16 cm 嘅 ，OK。喺6個月之內咧，已經咧係變咗咧係18個 cm 啦。咁咧就係咧係 increase 咧係 by 2 cm 就 in 6 months。呢個係一種表達嘅方法嚟㗎嘛。from 乜乜 to 乜乜咪 from 16 to 18咯。不過咧你中意嘅做啲咁多嗱，記得嚇係啲咁多，同埋咧係極簡單咧嘅運算都得。proliferate 咧，佢係增加，亦都咧有增生嗰個意思嘅。當你講到咧係嗰個 population，唔一定係人口㗎，魚嘅 population 啊，細菌嘅 population 都得㗎。proliferated by 幾多？又或者阿 Sir，我冇時間咧記咁多嘢，用個 grow 啦 ，grow 咧係增長，係咪啊？阿 Sir，增長同增加有咩唔同啊？你自己都知㗎，幾時用增加，幾時用增長？譬如咧嗰個人口嘅數字增長咗，咁個過去式咧咪 grew 咯。當嗰樣嘢咧係有生命嘅時候，咁你不妨咧就用翻咧更貼切嘅嗰啲嘅字眼。去到 page 6咯噃，咁呢啲咧係增加之餘啊，仲將增幅咧係去到咧透露咗嘅。咁即係話咧有一個咧係一石二鳥啊咁嘅功能喺度。edge up 咧呢個咧係一個咧係相當唔錯嘅 facial 嘅 verb 啦。佢不單止咧係一個動詞喎，仲係咧係片語嘅動詞。間唔中咧用咧一個 phrase 所構成嘅動詞咧，又會幫到咧我哋嗰個考試嘅。點解啊？嗱，呢啲大家明㗎啦。總而言之咧，方向就係俾嗰個考官知道咧，你係各式各樣嘅嘢都係拿捏到、駕馭到嘅。edge up 過去式咧 edged up。呢個 escalate 咧就有一個咧係漸漸上升咁樣嘅上升喎。咁如果咧佢幅圖咧係啜一聲飆咗上去嘅，咁我哋就唔好用 escalate 啦。咁相對嚟講咧，佢咧係好平穩，好似咧我哋去啲商場啊嗰啲嘅自動樓梯嗰種咧咁樣嘅上升咧，就用 escalate 咧係非常之貼切。呢個咧 burgeon 意思咧就加埋前面咧就最好啦嚇，係迅字應該係咁寫嗬。係迅速咧係增長，呢度咧佢咧就係迅速增加咗咧係15個單位，譬如15個 cm 又好啦，15磅又好啦，嗰啲單位咪到時自己執咯。escalate 咧係2、3個㗎咋，呢啲咧係 burgeon 咧就係咧10幾咯。過去式咧係 burgeoned。OK，jump 咧應該明白啦 ，skyrocket 一睇就知啦，好似火箭咧係咁突然間高升，呢啲嘅 units 咧我又提升咗佢啦，咁先至貼切嘅。soar 咧係飛漲啦 ，surge 係向上咧係狂奔，向上咧係奔流。咁即係廣東話咧所謂咧係飆升咧，就用咧係 soar 啦，用 surge 都得。咁呢度咧再特別啲嘅喎，如果咧佢係事前跌過，然後嗰種嘅上升咧，就可以用呢兩個字其中之一。rebound 咧呢個咧就叫做反彈咯喎。OK， 反彈嗰個先決嘅條件咧就係要跌過嚟先至得噶嘛，就用喺呢啲嘅情況啦。After a decrease from 幾多喺幾時 to 幾多喺幾時 ，the price the 乜乜都好啦 ，rebounded 呢個咧係 rally 啦，就係解做咧係回升，亦都係跌咗之後嗰種上升。嗰個 price 咧係 rallied from 幾多喺幾時 to 幾多喺幾時。After an earlier decrease， 去到 B 嘅時候咧，睇睇減少咯喎，不妨咧除咗嗰個 decrease 之外咧，就用 decline 啦，一個字咧 D 開始，好多時唔係一定嘅 D 咧，往往咧係有減少向下咁嘅意思嘅。譬如呢度咧，我跳少少啦 ，decline 係咁啦，呢個 descend 咧亦都係咁嘅 ，decrease 亦都係咁嘅。有冇聽過咧？係 degrade 啊？degrade 咧，咪即係咧個 grade 即係個級數係下降。你呢度 the number declined，即係等於 decreased。job 咧係下跌啦。如果咧係用佢，記得假設咧係過去式咧係2個 P 嘅，descend 咧就用 descended。順便提一提咯喎，
呢個 descend 咧就同剛才我哋所學嘅 ascend 即係上揚咧係一對嘅噃，不妨咧俾佢哋咧係行下嗰個孖咇啦嚇，用到 descend， 當佢升嘅時候咧就話嘅 ascend。相對嚟講個 decrease 係同邊一個字咧係一對啊？咁當然係嗰個 increase 啦。跌咧就有嗰個嘅程度啦，嗰個嘅特色喎。呢個咧係微跌啦。過去式咧係 double P 嘅，呢個其實好好一個字嚟㗎。Dwindle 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係漸漸地咧係變少。有陣時咧就係用中文表達咧就係陰啲陰啲咁跌，呢個咧係 dwindle 啦。相對嚟講咧，嗰個 plunge 咧就急跌㗎咯噃嚇，而呢個 plummet 咧就係不直地。咁當然係幾乎係不直地啦，就去到咧係下跌嚇，好似咧係呢啲咁嘅情況。plunge 同埋咧係 plummet 啊，兩個咧係 P 字頭嘅同義詞嚟，跌得好交關，好厲害，好似跳樓咁。呢度咧無端端有幅圖，水上樂園嗰啲滑梯係咪？咁啊爬到上去咧，跟住咧咁瀡落嚟。呢個咁瀡落嚟啊，係咪好急好直？咁呢個動作咧就叫做 plummet。咁可想而知咧，嗰個嘅跌幅係幾咁厲害啦。去到咧係 page 8嗰度，去到 C 度噃。我哋咧想表達咧係轉變喎。第一個最重要嘅字加個 become 啦，佢嘅過去式咧係 became。佢嗰個過去分詞係咩啊？過去分詞咧又去翻 become 嘅喎。He becomes 過去式 he became， 現在完成咧就 he has become 嘅。注意一下。咁通常咧我哋咧就話一樣嘢咧係變得乜乜。咁其實嗰個 gap 啦 ，gap 係咩意思咧？就係鴻溝或者叫做差別都得。咁通常咧，我哋話貧與富之間咧嗰個嘅 gap， 即係嗰個嘅差別。The gap between the rich and the poor 嗰個咧係個 gap。咁如果咧係一般嘅社會裏面咧，就有一啲咧係叫做代與代之間咧嗰個嘅差別啊嘛。嗰啲咧叫做 generation gap。咁啊 countable 俾翻個 A 字佢啦。There's a generation gap between 咧你自己同埋咧你嘅父母嗰個嘅差別咧，假設係過去式啦嚇，係 became 咧係 wider。記得咧呢個字咧係形容詞之餘咧，仲要咧係第二級嘅變得闊咗。好啦，嗰個 supply 咧變得咧少咗，嗰個嘅 percentage 咧變得咧就係更加嘅重要。諸如此類 ，reverse 啊，好好嘅一個字啦，可以咧係掉頭向上又得，掉頭向下又得，即係咧掉頭向上咁又得，又或者咧係本來向上掉頭向下又得，左變右又得 ，the upward trend 啦 ，reverse 咁咧就講得好清楚，向上嘅趨勢咧係掉頭，即係向下啦。呢個字啊係要注意點讀咧，係 exacerbate 咧，令到咧一樣嘢咧係惡化。OK， 譬如話咧係令到個失業率惡化啦，又或者咧令到咧唔好嘅情況去到加重，譬如病情加重啊。OK， 佢咧淨係一個 VT 嚟嘅，喺佢嘅後面咧係必須咧係加埋咧嗰個 object， 即係話咧佢係描述啊乜嘢嘢令到乜嘢嘢咧惡化。但好多時啲圖表咧就淨係話俾你聽咧佢惡化，冇講到咧係乜嘢嘢令到佢惡化噶嘛。於是乎咧，呢個字啊，作為個 VT 咧，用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小心啲。譬如話咧，要用咧嗰個 passive voice 啦 ，object 變咗做個 subject，令到咧個 subject 變咗隱形都得。其實係一啲嘅因素咧，係 exacerbate 嗰個 unemployment。但係個圖表冇講咩因素啊嘛，就轉一轉啦。嗰個 unemployment rate 咧係被惡化咗，咁啊將惡化嗰啲嘅 unemployment rate 嗰啲嘅因素咧，就去到咧係隱形咗咯。咁相對嚟講啊，用邊啲字會好啲呢？咁我咧就會提供咧係呢 pair 俾你啦。咁呢 pair 咧一方面係一 pair 喎，前面嗰個咧就令到咧嗰樣嘢惡化，即係變壞啦。後面嗰個字咧就令到咧嗰樣嘢咧係好咗，即係優化啦，即係良化啦。第二個好處係點呢？佢既可 VI 亦可嘅 VT， 有 object 又得，冇 object 又得 ，active 又得 ，passive 又得。所以咧可以集中用呢兩個字，即使呢個字咧都要明佢咩意思。好啦，講嗰個讀音呢度咧有一個 O 字嘅係省略咗，佢唔好讀，就 deteriorate 咁就 OK 嘅啦。呢個字都係嗰個 O 咧唔好發音 ameliorate 咁就 OK 嘅啦。呢度咧就你可以話咧個 unemployment rate 係變壞咗，又或者咧如果你想的話
係被一啲因素令到佢壞咗都得。呢度都係啦，個 unemployment rate 咧係變好咗，又或者咧個 unemployment rate 咧被一啲咧因素咧改良咗。當然做一個簡單啲嘅，不過咧又唔係一 pair 嘅噃。呢個咧係個 improve 啦，呢個係變好 ，VI 又得 VT 又得。嗰個 unemployment rate 咧 improved， 又或者咧was improved 係俾一啲因素咧改良咗。去到 page 9嗰度啦 ，D 度噃就係表達咧就去到一個高點啊，或者最高點咧嗰個嘅動詞。重點在於咧係到達。英文有兩個字，第一個咧係 reach， 係一個 VT 嚟嘅。直接加嗰個 object， 而呢個呢係個 arrive 過去式啦。由於 vi 呢就要加翻呢嗰個嘅 preposition 先至能夠加嗰個嘅 object。先睇呢呢條線上面啦，呢一紮呢係表示呢係最高點，意思即係話全幅圖呢一點嘅啫。最高點呢，我哋都有不同嘅表達嘅喎，包括 the top 冇問題啦 ，the summit。係指咧喺一個山啊，係最高之點。有啲國家嘅領袖就開咧一啲叫做高峰會，絕對有聽過㗎啦，就叫做咧係 summit meeting。咁點解叫做高峰啊？係最高層嗰啲人馬開㗎嘛 ，summit meeting。叫做 apex 咧，都係頂峰嘅意思啦。呢個好字嚟㗎，係 crest， 係嗰個個浪頂。好多時大家咧見到啲圖咧都係一浪一浪咁㗎嘛。浪頂頂峰咧係 the crest， 有幾多個啊？一個嘅。咁啊簡單啲就 highest point 係人都知道係點解。咁呢度咧就係圖中咧其中一個嘅高點喎。有機會咧佢到咗個高點，跟住落翻嚟啦，就跟住咧就去到最高之點。明我講乜？咁咧就唔好用個用個 A 啦 ，A high point，A peak， 又或者咧 A spike 叫做咧 A crest 咧都得，一個尖頂。再下面嗰格咧係一個嘅 plateau 嘅意思咧係一個高原。呢個咧用嗰個 point，OK 嗰四個去到咧表達佢，包括咧係 point 啊、peak 啊、spike 啊、crest 啊咁都得。呢個咧係一個點啊？橫向咧一段時間，亦都咧係高嘅。咁呢個咧我哋咧就特別咧稱之為咧係 plateau， 係嚟自咧係地理嗰方面嘅一個嘅詞。咁我哋咧係喺嗰個圖表方面咧係借用佢。咁嚟到呢度咧，再加少少嘅。咁咩叫做 spike 咧？日常生活中啊，長而尖嘅東西咧，都係叫做 spike 嘅。譬如話去運動會咧，嗰對釘鞋咧就叫做 spikes。譬如啲土人啊，嗰支矛啊，嗰個尖頂咧，亦都叫做 spike 啦。至於咧嗰個 crest 啊，簡單係一個咧尖頂，即係一個 high point。不過咧呢個 crest 啊，原來咧係嚟自咧係生物學嘅喎。生物咧包括咧動物，亦都包括咧植物。咁呢度咧我哋咧係畫一畫，我畫嘢咧就好差嘅。OK， 讀小學嘅時候咧就畫嘢唔好咧，幾乎咧俾人趕出校。好彩其他嘅科目咧成績好好。呢個咧係一塊葉嚟嘅，嗰個嘅葉嘅尖端咧就叫做 crest。原來咧係嗰個葉尖咁嘅意思。再要聽多一樣嘢。我哋咧間唔中啊，就會咧出一啲嘅題目咧，牽涉到兩線相交嘅。兩線相交之點，即係交點咯。英文係咩啊？好多同學咧都會聽過嘅，有啲讀數學嘅都知嘅，叫做 intersection 或者叫做 intersection point。唔用呢個字咧，用嗰個 crest 去到咧表達都得。crest 總結嚟講啦，一般咧就指咧一個尖頂。呢個咧生物學，呢個咧兩線相交之點。去到下面呢度啦，呢個 peak 咧，剛才咧就係嗰個嘅名詞啦。呢家咧動詞，意思即係到達頂點。咁又好好用嘅噃。譬如話咧 the figure 咧 peak 咁咧就得嘅咯喎，簡單利落。呢個咧 culminate 咧，亦係有到達頂峰咁嘅意思嘅嚇。譬如話咧嗰個 figure 咧係 culminated， 咁就好簡潔。有力呢個字咧，亦都可以指咧個嘅人生咧係到達嗰個嘅頂峰嘅喎。譬如話咧 he 啦 culminated at 40咁樣，40歲到達咧佢嗰個人生嗰個嘅頂峰。繼續 page 10表達
去到低點又或者咧係最低點，仍然咧關注翻咧到達嗰個動詞先啦。咁當然好似咧到達高峰嘅時候咧，用翻個 reach 啦，又或者咧係用翻咧嗰個 arrive 啦。前者咧係 VT，後者咧係個 VI 呢個不變嘅，俾多咧一個選擇大家。呢個咧係個 hit 咋 hit 中咁嘅意思。咁記得 hit 中咧一定咧要加翻個 object，因為咧佢係一個 VT。第二個咧就係嗰個 fall， 即係跌。過去式就用翻咧嗰個 fell。呢個 hit 啫都係個過去式嚟㗎，因為 hit 啊嘛，過去式都係 hit 嚟㗎。記得個 fall 又或者咧個 fell 都好啦，係 VI，所以咧要加翻嗰個 preposition。arrive 咧係加個 at， 呢個咧加個 to。至於咧最低個點咧用 rock bottom， 呢個咧係一個 idiom 嚟㗎。即係習慣用語，由於咧係一個習慣用語，大家都接受咗咧係冇個字嘅。The bottom, the lowest point 就表示咧就係最低之點。呢個咧係一個嘅低點，即係途中咧係其中一個嘅低點。呢個咧就相對於咧頭先嗰個高原啦，就係嗰個嘅低谷啦，係 trough。谷嘅意思咧唔係一點嚟嘅，維持咗一段嘅時間。睇翻呢個好簡單嘅一個line chart啦，呢個咧就係叫做 peak， 呢個咧叫做 trough。呢個咧就叫做咧係 plateau， 有一個咧係高得嚟咧係維持一段嘅時間嘅。跟住落嚟 F 啦，就幾個字啊，好有機會用得着嘅，就表示咧係連續不斷嘅。咦，佢連續地上升咗幾年喎 ，consecutively 啦，或者咧 incessantly。呢個特別容易記嘅，因為嗰個 cease 咧就有一個停止嘅意思嘅，前面加個 in 字咧就係表示不停止啦，不停止地啦。Perennially 咧係不斷地啦，係多年來啦咁嘅意思。譬如話咧 classical CDs 啊嗰個嘅 sales 嘅 figures 咧係 stayed at the bottom， 處於咧底部，跟住咧係是但一個字啦。譬如話咧係 incessantly 咧係 from 幾時 to 幾時，多年來咧都係喺下邊嚟嘅。去到 G 嗰度咧，表示咧就係平穩啦，冇乜大嘅變化。佢唔會咧係成幅圖都冇變化嘅。咁佢會咧間唔中啊，係一小段嘅時間咧係冇變化。呢度咧係 stay 啦，假設係過去式啦，係 remain 啦。呢個咧係一個 adjective 嚟嘅。阿 Sir 咁得意嘅一個嘅動詞，後面咧點會係一個 adjective 啊？應該係個咩啊？應該係用 adverb 噶嘛？點解呢啲咧係用嗰個嘅 adjective 嘅咧？因為呢兩個嘅 verb 啊係一啲叫做 linking 嘅 verb 啊嘛。佢個意思咧係等於咧嗰個嘅 was 啊，等於咧嗰個嘅 is 嘅咋，清唔清楚 ？Stayed, remained 後面咧加個 adjective 嘅，譬如 remain constant、remain 咧 steady、remain 咧 stable、remain 咧 unchanged。舉個例啦，豬肉嘅價錢咧係 remain stable， 唔係 remain stably 噶。而呢度咯喎 ，stop， 咦，佢一路喺度咧係發上發落。去到03年咧就停止咗發上發落啦。呢個用得嗰個 stop 咧，又必須去到提一提大家咯喎。用 stop 之後咧係要用一個 gerund 嘅，所以咧係 stop moving in 咧03，stop 咧係 fluctuating， 跟住咧係 in 03，而呢個咧亦都係解做停止。咁不過咧就係 cease 咯喎，過去式 ceased 呢個字咧就點啊？就會用咧嗰個嘅 to infinitive 啦嚇，係 to move， 又或者咧係 to fluctuate。OK， 用咗唔同嘅字表達停止咧，後面咧係夾唔同嘅 word form 嘅字嘅。cease to move 停止去到變動 ，stop moving 係停止咗變動呢種咁嘅動作。咁呢句咧好簡單啦嚇，喺嗰個時段啦嚇或者時刻啦 ，there was no change，there was very little change。呢度講到咧兩個嘅數字好相似嚇，the number in 咧係02啦，同埋dead in 03啦，佢哋咧 very similar to， 又或者咧用一個字啦係 resemble， 過去式俾個 D 佢 ，A 同 B 好似 A 似 B 呢度咯喎 ，A 咧 was 乜乜 to 啊 ，identical 咧就用個 to 嘅 ，same 咧用個 as 嘅。而呢度咧係 just like 啦，嗰個 like 咧一個嘅 preposition， 嗰個嘅 was 就係咧動詞。去到 page 12嗰度咧就要講講 H 啦。
想表達咧反覆無常咧，咁我又俾3個字大家。erratic 咧係形容咧係一個嘅規律啦，又或者咧係形容咧係一個嘅趨向啦。咦，個 trend 咧都冇乜 trend 可言喎，係好 erratic 喎。睇句子都得㗎。我哋咧就話咧嗰個嘅 erratic 嘅 pattern 咧係維持咗咧係一段時間。fluctuate 咧係擺動指標咧，就喺窄幅嗰度上落嗰個 index 啦，move 啦，又或者咧呢度咧係 fluctuate 啦，fluctuate 咧發上發落嘅情況咧仲更加嚴重啦。move 咧就係喐動啫，呢個咧係擺動。within the narrow range 就係咧呢個嘅狹窄嘅幅度，就係150至到160點咧嗰個嘅窄幅嗰度上落。咁至於呢個字咧，好值得學下，係 volatile 一個 adjective 表示波動。呢度啦就係話咧 trend 咧係非常之啦十分之啦係 volatile。唔好講咧線圖係好波動，因為呢度咧注意翻咧有一個嘅語病喺度嘅嚇。咁何謂咧嗰個線圖波動咧？咁我咧係揾一個嘅線圖俾大家咧係望一望先啦。譬如呢個啦，線圖好波動，咁啊喺度咁波動啦。有一個語病嘅，應該話咧係線圖所顯示嗰個嘅趨勢咧係波動嘅趨勢。唔好漏咗咧係呢一橛。The trend shown by the graph 嗰個 graph 咧，佢冇所謂咧高，冇所謂低嘅，係佢顯示嗰啲嘢係高，顯示嗰啲嘢咧係低。表示相約嘅字眼咧，全部都係 adverb 嚟嘅，包括 about、almost、approximately 啦，同埋咧係 around 啊。記住喎，寫得出嚟嗰啲咧咁啱線咧，都係咧喺 A 字頭嘅噃。譬如嗰個 average 嘅 weight 啦，平均嘅重量咧就係咧係15個 kg，即係大概啦，係嘛？咁我哋咧咪加翻咧嗰個 around 咁就得㗎啦。譬如話啦，有啲咧 roughly 啊，我諗大家咧都聽過㗎。呢個咧唔係 A 字頭嘅噃，呢個字咧其實咧係相當之 informal 嘅嚇。寫 report 咧，我哋嘗試咧 formal 少少，所以用到呢一類嘅字咧，簡單講唔適合，到時唔好用。呢個字咧譯做中文咧係約莫。你會唔會咧喺嗰個嘅報紙嗰度睇到咧係約莫嘅？唔會㗎嘛，你睇到咧係大概。明唔明我講乜啊 ？roughly 咧口頭上面講就好。去到 page 13咧，我又再咧具體直接提供咧幾個嘅形容詞俾大家去到用。一般嚟講咧，形容詞啊就加咗嗰個 ly 咧就會變咗做個副詞嘅。咁所以咧你學咗咧嗰個 gentle 咧就應該咧就識得咧呢個 gently 啦。學咗 gradual 咧就識 gradually、mildly 啦。呢個咧係輕微係 slight 啦，而呢個咧係 slightly。OK。搞掂咧嗰個嘅轉法 slowly 咁樣樣，到咧嗰個嘅運用咯喎 adjective 咧係形容名詞噶嘛，係名詞嘅就用左邊形容詞嗰度。譬如話呢度咧就有一個嘅上升喎，上升咧係一個 countable noun 喺呢個個位置嚇。當然咧佢亦都可以咧係嗰個個動詞。呢度咧係名詞，一次嘅上升。逢係名詞嘅時候咧，諗諗。可唔可以咧加一個 adjective 咧，令到咧個意思咧係更加嘅精準啊？一個咧係急速嘅上升啊，一個咧溫和嘅上升啊。咁如果咧係屬於咧係幅度低嘅，我哋咧有5個字俾大家揀。譬如話咧呢個 mild 就係一個相當之唔錯嘅字啦，一個溫和嘅上升。至於呢個位咧，就係另一個嘅例子啦，就講到咧形容啊其他咧嘅 word form 咧，就用右手邊即係嗰個副詞啦。呢度講到咧個 supply 咧係 began to increase 喎，呢個字咧係一個 infinitive，increase 咧係一個 infinitive 啦，唔係咧名詞，佢係嚟自咧個動詞嘅。簡單講咧係歸咗佢去咧動詞嗰邊先啦，於是乎咧就要用咧嗰個嘅乜乜嚟啦。Began to increase 咧係 mildly， 開始咧溫和地咧係去增長。呢啲 mild 啊、mildly 啊、snow 啊、snowly 啊，如果你用得好嘅時候咧，都會加少少分嘅。咁啊到咧係中度嘅噃，一個 modesty 啦，呢個咧都係差唔多嘅，係 moderate 啦。咁而呢邊咧當然咧就係 moderately 啦嚇。係中度地啦，適度地嗰個嘅 supply 咧 began to ascend， 呢個咪又係 infinitive 咯。咁就用咩啊？用右手邊嗰個副詞點樣樣咧？係上升法啊！舉例啦，呢個字其實咧值得咧係用嘅，係 modesty 開始咧係
適度地咧係去到上升，即係又唔係好急喎，又唔係好慢喎，咁嘅位置咧係 modest 啦 ，adverb 啦 modesty。咁而呢度咧就係一個 pace 啦 ，pace 呢個字咧意思咧即係個 rate 一個速率咁嘅意思嘅，亦都咧可以咧係理解成為咧一個嘅速度啦。形容一個名詞梗係用個 adjective 啦，譬如話咧 at a 咧 moderate 嘅 pace 啊，一個咧唔係好快唔係好慢咧咁嘅速度去到咧上升。或者咧係減少或者增加諸如此類，呢啲字咧其實咧係好用嘅。至於咧高幅度嗰度咧都有成10多個字嘅，俾個挑戰自己啊！即使咧唔識得晒，識得咧係其中3個好唔好啊？3個咧都唔俾時間去到記住，咁啊真係太差啦。原則上咧係加 ly 嘅，不過咧有啲字咧係屬於咧係例外嘅噃，包括咧。一般就係嗰啲乜乜 tic 乜乜 tic 嗰啲啊 dramatic 咧就唔係加 ly 嘅，就加咧係 ally 變咗做咧係 dramatically 咧先至係咧嗰個嘅副詞。同學就問：咁阿 Sir 有冇 dramatical 噶？冇嘅，嗰個咧係兩筆帳嚟嘅。呢個咧 drastic 亦都咧係加 ally 咁啊不厭其煩啦。呢個咧係 drastically 咁有冇 drastic 噶？冇嘅。其他嗰啲正常嘅加個 ly 就得㗎啦。譬如話咧 impressively 啊 ，noticeably 啊，呢個咧 overwhelmingly 啊 ，prodigiously 啊 ，remarkably 啊，呢個咧 salient 唔係沙係 saliently 呢個咧 tremendous 啦。咁我寫右邊你就知㗎啦係 tremendous。跟住咧係加個 ly 運用咯喎，就講到木材啦，嗰個嘅 supply 啦 began to rise infinitive 啦。譬如話咧呢個咧我都推薦俾大家嘅，就係 saliently 啦，佢咧就係好顯著地咧係上升。呢個咧一個 countable 嘅 noun 啦咁我哋咧就一個顯著的上升 a salient， 跟住咧係 rise salient increase decrease decline 都得。去到 page 15嗰度呢，就係俾大家呢係有一個嘅選擇。簡單而言啦，大家呢要明白百分率嘅運作，好多嘅報告啊都牽涉到百分率㗎嘛。乜乜又升咗幾多個 percent 啊？而呢個呢就係呢 percent 以外嘅一啲嘅選擇。我哋呢講得太多 percent 嘅時候呢，有陣時呢嗰個百分率咁啱線呢係大概20個 percent 呢，算一算啦。咁我哋呢就話呢有成1/5啊，明唔明我講咩啦？咁啊大概呢40個 percent 咧，咁我哋呢又話有2/5啊，咁變咗呢係一種嘅表達上面呢就有呢變化。重要嘅呢就係1/5係單數，2/5呢2/5呢係2個1/5嚟㗎嘛，咁所以複數，3個更加複數。1 quarter 咧，咁你 hyphen 嗰啲唔好漏啦。1 quarter 咪即係大概咧係25個 percent 咯。75%咧，即係咧係 3 quarters 啫。1 third、2 thirds，通常咧都係用呢幾個份數咧代替咧大家熟悉嘅 percentage。譬如呢度啦，住喺城市啊嘅人嗰個嘅 proportion，即係話咧嗰個比率咧 surged，呢個係咩意思啊？飆升，由咧1/3咧飆升到去咧大概咧係2/3嚇。OK。咁咪 2 thirds 咯，你可以話咧係大概咧係33個 percent，去到咧係68個 percent，又或者咧幾多個裡面有一個啦，譬如話咧1000個裡面咧係有一個，又或者咧10000個裡面咧有8個，甚至乎咧係3 out of 咧係4咁都得㗎，2 out of 咧係5。總言之咧，人哋咧唔需要咧動好多腦筋嘅，一望落去咧就知道咧嗰個嘅百分率係幾多嘅時候咧，咁用呢種方法都得嘅。去到 page 16咧，講埋咧嗰個 percentage 咯噃。假設咧離婚率咁先算啦，就由咧30個 percent 咧係升到去36個 percent 喎。咁我哋咧報道嘅時候咧，咁當然可以用基本嘅句型啦，就話咧係 from 幾多喺幾時 to 幾多喺幾時，呢個咧已經講過。咁又或者咧咁講都得嘅喎，就係將兩個嘅百分率咧，嘗試咧係減一減佢啦，36個 percent 咧就減咗咧係30個 percent， 呢度咧就得出個6。記得唔好6個 percent，OK？ 唔好6個 percent， 因為兩個百分率相減之後咧，就得出咧係幾多個 points？ 呢度咧係6個嘅 points，係6
點。至於咧呢啲係咩嘅點呢？你加個字形容佢都得，係6個嘅百分點。呢個 percentage 咧可有可無，寫埋就更加好啦。嗱，呢個咧係相當之重要。咁有啲同學咧就去到賣弄啊。嗱，呢個咧由30去到36咧，其實咧係增加咗20%。數學上面咧你係啱嘅喎，不過咧嗰啲嘅 marker 啲數學唔好啊嘛，咁所以咧你唔好咁樣寫啊。OK，你咧就話咧增加咗咧6個百分點，又或者咧由呢個去到嗰個，提一提你啦。表達 percent 咧，用呢個咧都得嘅，不過就要一致啦。阿 Sir， 你話要變化？喂，唔係喺呢啲方面變化，喺用字喺句型變化。percentage 中文叫做百分率，係嗰個率嚟嘅。咁由於咧 percent 咧就話每100 per 係每啊嘛 ，per day 咪每日咯。cent 咧就係100 century 係100年啊嘛，呢個咧即係每100。咁如果你講明咧係一個每100嘅率嘅時候咧，呢度咧有冇每100咧都 OK 啦。The percentage of absence 咧係3，或者咧係3%都得。如果呢度冇嗰個 percentage，就係話咧嗰個嘅 rate 咧就唔能夠單單寫個3，就要話3%。呢度咧有一個簡單咧嘅 exercise 喎，你咧做佢。based on 呢啲嘅資料啊，你可以咧係寫咩嘅句子出嚟咧？首先講講啦，05年嗰個 rate 咧，我哋能唔能夠話咧係5.8啊？唔得，係要5.8%，因為呢度咧冇用到 percentage 啊嘛。卻04年嗰個咧嗰個咩啊？嗰個 rate 啦就係7.3，由於係個 rate 啊嘛，所以咧呢個咧%咧就不能夠少。當咧同04年嗰個比較嘅時候咧，05年嗰個 rate 咧係進步咗。點解係進步咗啊？明明咧係少咗嘅噃。因為呢個咧係失業率啊嘛，少咗啊，梗係進步咗啦。進步咗幾多呢？咪就係7.3咧，係減5.8咯。同學計到出嚟咧就2.5%。嗱呢啲咧咪就係咧你嗰個嘅數學啊差啦，咪影響咗你嗰個英文嘅成績咯。3咧係唔夠減8嘅，係咪？借1當10嚇，減咗咧嗰個8，嗰個7咧就變咗做個6，其實咧係1.5%。如果你寫 percent， 咁咪就係嘥咗我哋頭先嗰幾分鐘咯。都話咯，兩個嘅百分率相減之後變咗做點，其實咧係1.5個 points 要 s 啦，因為大過1啊嘛。喂，講得實在啲，係邊方面嘅 points 啊？係 percentage points。咁成個問題咪搞掂咯。最後咧2-3分鐘，不妨總結一下咧，我哋 task 1，我就將技術上面同學咧有機會會犯嘅5個咧最大嘅問題啊，幫你總結一下。我哋首先咧技術方面咧唔好犯錯啊嘛。我將呢5樣嘢咧就去到咧製造咗咧個 first 呢個字，咁啊同嗰個 task 1咧就咧係比較應景啲。第一樣嘢咧作一篇文咧，要將嗰個嘅焦點咧放喺點樣將咧嗰啲嘅句子去到咧係聯繫。點樣呢？係將咧嗰啲嘅段落去到聯繫。咁我哋咧當然要講咧 when 啊、pattern 啊嗰啲。不過咧講之餘咧，唔好忘記咧包括一啲 supporting information。你單單就話 obviously the trend is up， 何解你覺得嗰個 trend 係 up 呢？我因為咧3年前係1，2年前咧係2，今年咧就係3。於是乎咧嗰個 trend 咧係 up。緊記咧，去到咧係作比較啦。咁而呢度咧，你冇時間將所有嘅特色、所有嘅 features 咧係講晒嘅，咁就要咧精選下。select 嗰啲主要嘅 features 都講過啦，大致咧係5至到8個嘅 main points 啦。咁記得咯，try to 咧 write 一個 overview。何謂 overview 咧？
一係咧就一個嘅 introduction， 一係咧一個嘅 summary， 是但一個都得，兩個都有都得，兩個都冇就唔得。好啦 ，page 18就係咧我幫大家咧做出嚟嘅一個高分嘅一覽表。你去到A、B、C 咧三樣嘢都做得好，咁咧你就會高分㗎啦。咁當然啦，唔好犯咧頭先所講嗰啲技術上面嘅錯誤啦。咁除咗嗰啲，仲有嘅噃 organisation 好具體講講，咁一定咧字數要超過150啦。咁我提議咧大概咧係180度啦。剛才提過有一個 clear 嘅 overview 啦，即係 introduction 或者 summary， 兩個都有都得，兩個都冇就唔得。嗰篇文章嘅內容咧就要咧係着重翻咧嗰個分別嘅地方啊，相同嘅地方。文章組織要合乎邏輯，譬如話咧順時間咁去到咧係將嗰啲嘅資料咧去到咧係話俾讀者知道，嗰個比較咧係要清楚同埋咧係合理嘅。都講過啦，澳門嘅失業率同咧中山嘅離婚率比較，有冇比較啫？梗係有比較嗰個嘅意思嘅譬如失業率同失業率比較，記得咧係 main trends 啊。我哋咧一定咧係要 describe 佢意思咧，即係嗰啲嘅 main features 啦其他咧嗰啲枝枝節節好 minor 嘅嘢咧省咗都得。嗰個 linking 即係嗰個 connection 咧，亦都係非常之緊要啦。段與段之間、句與句之間有啲嘅字係去到發揮到咧 linking 作用㗎。譬如話 in comparison 啦，比較上，又或者咧。After that subsequent 咁大家咧記得要去到用佢哋。咁vocab 梗係要好啦。咁我哋咧有正確嗰啲嘅時間嘅指標啦。譬如話呢件嘅事情係喺咧2010年發生又或者咧係喺以2010年咧係作結嗰10年係 from 幾時to 幾時OK。咁而呢個嘅時間咧，亦都咧係影響咗我哋個 tense 噶嘛。當時咧就係過去式，現時就係現在式，到時先至用將來式。好啦，用字避免嗰個嘅重複啦，唔好次次都 increase 咁可以啦 skyrocket 諸如此類。好啦，咁我哋不妨咧用啲 adjective 用一啲嘅 adverbs 令到咧嗰個內容更加嘅精確，增加。咁點增加法先得嘅？大幅地增加、溫和地增加、緩緩地增加。word form 咧唔好有錯啦，亦都要措辭合適。咁我哋講過噶，譬如話 increase 可唔可以用咧嗰個 augment？augment 咧係指咧係增加之餘咧有增大、增強咁嘅意思嘅。咁呢兩個字咧唔係完全一樣。幾時咧 augment 咧係唔適合咧？幾時咧係 increase 係比較適合咧？我哋措辭都要謹慎啲，唔好串錯字啦。咁同埋咧用翻啲常用嘅配搭啦，一定咧係 simply put 嘅，一般唔會用其他嘅字。rock bottom 咧又係一定 rock bottom 嘅喎，唔可以 stone bottom 嘅喎。阿 Sir stone 咪即係 rock 係咪？咁唔得嘅。呢啲咧係自然嘅慣常嘅配搭。句型方面盡量避免咧語法上面嘅錯誤啦。標點符號要注意翻佢啦，要用翻咧不同種類嘅句子結構，咁起碼都有5至到8種啦。有相當咧嗰啲嘅不簡單句型咧都係好嘅噃，譬如用 adjective clause 譬如話 adverb 嘅 clause 譬如話咧 noun clause 等等。咁大概咧嗰個比例1比1咧都已經相當啲唔錯。一句咧係 complex， 一句咧係 simple。如果咧係去到2比1，兩句 complex， 一句咧係 simple， 咁更加好。當然啦，嗰個嘅前設就係咧你要語法正確先至得，用一個 report 嘅 style 啦，千祈咧就唔好用 I think I believe 咁嗰啲。咁我哋客觀報導咧事實 control 好呢個 tenses 啦，同翻咧頭先所講嗰個嘅 time marker 去到配合翻啦。咁間唔中咧係用下啲 facial verbs 啦，譬如話剛才講過嘅 edge up 呢啲咧叫做 referencing。簡單講咧係代名詞咧嗰種嘅運用啦。female 後面咧用個 who 定用個 which 㗎？人嚟㗎嘛，人就用個 who諸如此類啦。Females who have quit drinking 嗰啲咧戒咗酒嘅女性。咁當然下文仲有啲嘅，後面咧就有咧係大量好實用嘅 samples 係提供俾大家嘅。花啲時間咧每一篇都睇佢2次3次。
不同類型嘅圖表，一幅嘅圖表、兩幅嘅圖表、三幅嘅圖表，全部都有嘅。甚至乎呢，有啲呢，同一個嘅圖表呢，我寫兩篇俾你，一篇呢就係高分嘅，另外一篇呢就係超高分嘅，俾你呢有唔同程度嘅文章呢作嗰個參考。好，今日講到呢度嚟。